大家好。首先咧，我想大家咧手上邊咧都有一份我派出嘅 notes 先，有4頁紙嘅。OK， 咁咧我今日所講嘅嘢咧，我特別係將今日所講嘅嘢咧係 summarize 咗咧係15個可以慳稅嘅方法。我希望咧你聽完之後咧，至少有一個咧係啱你用咁你翻去咧都可以利用呢一個嘅方法。第一頁、第二頁咧就係講呢個15個慳稅嘅方法。跟住咧有第3頁咧就係嗰個嘅 BC 省我哋今年2025年咧嗰個嘅稅率啊，同埋嗰個嘅 tax credit 嗰啲嘅詳細嘅內容。OK， 然後第4頁咧一陣間我都會講到㗎啦，就係咧我哋又叫 capital gain reserve。OK， 好啦，大家咧都知道咧，我哋辛辛苦苦做咗幾十年嘢咧我哋累積咗一啲嘅資產。OK， 咁我咧係喺呢一個我哋嘅資產咧可以咧係summarize， 可以咧係包括喺呢9樣嘅不同嘅資產裏邊。如果你發現自己有啲資產咧係唔屬於呢9樣裏邊嘅咧，你話俾我聽喎。OK。等我下次咧可以加埋入去，幫你點樣可以慳稅。OK， 呢9樣嘅嘢同樣喺你嘅 notes 嗰度有㗎啦。咁notes 嗰度咧加咗少少啲中文上去嘅。OK， 嗱呢9樣嘅嘢咧，係我哋咧係會喺我哋嘅整個嘅即係做工嘅生活裏邊咧係累積嘅。OK， 累積到最後嘅時候咧，我哋係要諗下點樣嚟去轉俾下一代，或者轉俾我哋嘅配偶。OK， 咁我哋跟住咧有2張嘅 slide 咧，我咧係就冇咧係喺 slide 嗰度出嚟嘅，但係咧有另外一份嘅1頁紙嘅 notes。OK， 1頁紙係咁樣嘅。OK， 嗱我哋就講下呢個2個個案先。嗱第一個嘅個案咧就係咁樣嘅。呢個人咧有現金咧有5萬啦，自住物業咧係呢家值150萬啦，有啲投資25萬啦 ，RSP 其他20萬 ，TFSA 10萬，出租物業咧佢有一間出租物業嘅咧係40萬就買翻嚟咧，呢間70萬人壽保險一定會攞到㗎啦，話30萬。咁然後有少少嘅公司嘅 pension 啦、CPP 啊、OAS 啊、GIS 啊咁私人珍藏嗰啲嘅嘢，或者有啲高幹曬，有啲其他嘅即係嗰啲珠寶咁樣。OK， 同埋咧佢喺私人公司嘅股份，呢啲咧就係佢自己公司，即係佢有 controlling interest， 佢有控制權嘅公司嘅，自己一間公司咧，本來咧係有40萬嘅成本價啦，應該唔係購入嘅，應該咁樣成本價。咁而家咧係公司咧係值70萬。好啦，嗱，如果呢個人咧，我俾大家個 extreme 嘅 case 嚟講下。如果呢個人咧係冇平安書冇佢，如果佢冇一個 will， 或者係咧，同埋咧佢係又冇配偶嘅話咧，咁佢大約要俾幾多稅咧？咁樣大約要俾幾多稅咧？咁 OK， 咁我哋睇下咧就係嗱，首先咧佢要報啦。報備咧，如果我哋將佢加埋啲 asset 咧，係380萬，380萬啦嚇。咁所以咧大概咧380萬咧 1.4% 咧就要俾53000嘅報備呢個叫遺產認證稅。好啦，咁因為要轉轉嗰個嘅地產啊，就要俾 land transfer tax， 咁大概咧係2間加埋咧4萬蚊。OK， 然後咧capital gain 啊 ，OK， 我哋睇見咧喺 C 嗰度啊，嗰啲基金有 capital gain 啦5萬蚊啦。F 咧就係嗰啲出租物業咧，又有一個嘅資產增值啦，又有要 taxable 嘅咧係15萬啦。因為咧雖然佢係賺咗30萬，但係一半要 tax 啊嘛。所以咧係15萬啦。J 嗰個私人公司咧亦都係咧。升咗值30萬，但係一半要 tax， 所以15萬啦。加埋咧
呢個 capital gain 咧，佢有35萬。好啦，其他嘅入息咧，佢 D 咧就係所有嘅，因為佢離世嘅時候咧，所有嘅 RSP 啊、RIF 啊嗰啲咧就要當係入息啦。咁所以咧嗰度有20萬。同埋咧係其他嘅嘢咧，即係 CPP 啊、OAS 啊，加埋咧3萬蚊。總共咧，所以 total taxable income 啊，加埋咧係有58萬啦。咁要俾嘅稅咧大概係25萬。咁要俾嘅 income tax 係25萬啦 ，land transfer tax 係4萬啦，再加埋以上嗰啲嘅遺產認證稅咧係53000咧，加埋咧一個人呢個人咧係 pass away 嘅時候咧佢咧係總共咧係大概咧至少咧係要俾34萬5嘅稅。咁我話至少，因為咧我係用咗佢嘅差唔多係最 low 嘅 bracket 㗎啦。因為有啲嘅有啲咧係我哋喺BC 省咧嚟講咧，我哋最高嘅稅率咧係可以去到53.5% 啊嘛。咁我已經唔係用嗰個稅率㗎啦。OK， 好啦，咁係最多係34萬5喎，即係呢個咧係冇 will 冇配偶所發生嘅情形。好啦。下邊咧就同樣係一個資產一樣嘅喎，上邊同下邊呢個 case 咧個資產一樣，但係咧呢個人咧係有平安書，同埋咧係有呢個配偶。咁結果咧我哋睇見咧佢嘅可以咧係做到咧就係 probate tax 係零啦 ，land transfer tax 係0啦。如果佢係有配偶有同聯名嘅話，啲地產可以轉過去咧，就唔需要你俾land transfer tax 啦 ，taxable capital gain 咧，亦都係因為一個 spousal rollover 嘅時候咧，佢亦都唔需要俾暫時唔需要俾呢一個嘅 taxable capital gain 啦。等個配偶一個人嘅時候咧，先要處理呢啲事啦。咁然後咧就係咧其他嘅 income 咧係大概3萬蚊，咁所以咧佢要俾嘅稅咧係大概係1000蚊。你睇見咧？1000蚊同30幾萬咧係有好大嘅分別，係咪？咁我哋咧就嘗試喺呢兩個，即係我諗我哋又唔可以慳到好盡嘅，好似呢個人咁樣case B 咁樣，即係第二個 case 咁樣。但係咧，我哋避免咧，我哋係俾34萬幾嗰個嘅稅。OK， 咁大家睇咗呢兩個 case 之後咧，有啲乜嘢嘅？你覺得有啲咩辦法可以慳到稅啊？係就有個配偶係好緊要嘅，有配偶係緊要嘅，所以咧單身嘅時候咧，你都諗下咧，可唔可以有多個配偶咧咁？不過有陣時咧可能得不償失，有陣時可能得不償失都未定。咁亦都咧係，就算冇配偶都好咧，有陣時咧我哋可以諗下聯名嘅 ，OK 同啲仔女有聯名，但係亦都要諗下咧。要諗清楚呢樣嘢，一陣間我哋會詳細再講下嘅。OK， 咁仲有冇其他方法咧？OK， 好啊，我哋大家好，我將我想講嘅咧嘅 tips 咧。俾大家嘅 tips 咧係 number 咗嘅，由1至到15。OK， 咁第一樣嘢咧，我哋最緊要嘅咧就係要有平安書，有個 will。OK， 因為咧我哋都唔知要發生乜嘢嘅事情好似正話唱歌一樣，所以咧我哋咧最緊要咧係要有一個 will。OK， 咁你唔好話咧，呢家我哋好後生，我即係仲係好後生唔做 will 唔做咗個 will 字，但其實咧。我哋有陣時咧要做咗個 will 咧，我哋先至知道咧係就算我哋做咗個 will 咧，我哋都要不斷嘅隔幾年之後啦我哋要睇一睇需唔需要 revise， 因為咧好可能咧我哋嘅資產係改變咗，或者係我哋嘅 executor 已經改變咗，或者甚至乎我哋嘅 beneficiary 可能咧我哋想嘅受益人咧，可能你想俾嗰啲嘅仔仔孫孫可能咧
佢哋咧唔係好生性嘅，你唔想俾咁多都，你想轉下都未定 ，OK？ 或者又多咗幾個咧嚇，咁又你又想俾咁樣嘅情形 ，OK？ 咁呢啲咧都係需要我哋平安書同埋要呢一個嘅嚟到去不斷去 revise 嘅，呢個第一點。嗱，我唔係律師啊，即係咧我係未將來我哋要請嗰啲人嚟專講呢啲遺囑啊嗰啲嘢嘅。OK， 應該係請律師啊，或者係請嗰啲嘅 notary public 咧。notary public 係叫咩啊？公證人咧係嚟到講下呢個關於平安書啊。OK， 好。如果冇係平安書嘅話咧，法律上邊咧係有個嘅條例咧，係點樣分配你嘅財產嘅，同埋需要好多時間啦，因為可能有人爭產嘅緣故，所以咧亦都會失去咗私隱啊。咁所以咧呢啲係我哋要注意嘅。好啦，咁呢啲都係講到遺囑嘅即係嗰個 view 啦。好啦，第二個 point 咧，我諗咧係好我哋都要 consider 一樣咧，就係咧我哋盡量咧係有，當我哋年紀越大嘅時候咧，我哋盡可能咧係有裝隻坑。如果你係有夫婦嘅，當然你隨時應該裝隻坑啦，係咪啊？即係唔好病埋啊嘛！即係唔好有私己，唔好有太多私己嘅錢啊！盡量咧都係可以咧係共一個 joint name 嘅 joint 咧，仲要咧你係要同嗰個嘅銀行 set up 嘅時候咧，嗱我哋 joint 呢樣嘢咧喺法律上邊咧係有兩個不同嘅joint 嘅嘢嘅，一個咧就係咧係 joint tenancy。joint tenancy 咧，我哋咧係要 joint tenancy 咧係有呢個嘅 survivor 嘅 rights 嘅，即係換句話講咧，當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第二個人咧就會直接咧係會得到嗰個嘅資產㗎啦。另外咧有一樣嘢叫 tenants in common，TIC 啦嚇，我哋叫 TIC 咧 ，TIC tenants in common 咧就係好似 partner 咁樣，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個 partner 咧每一個 partner 咧，即係離世個 partner 咧，佢有自己嘅安排嘅時候咧，佢俾個 partner， 另外個 partner 嘅佢指定要俾邊個人就俾邊個人，就唔係屬於另外嗰個 partner 嘅 ，OK？ 所以咧係要分清楚，就算我哋喺我哋嘅屋契裏邊咧。如果你係 joint name 都好咧，你都要 make sure 咧係 joint tenancy，OK？ 你要睇見呢個 joint tenancy 呢個名咧，呢樣嘢咧係出現嘅。OK， 咁我哋特別我哋年紀大嘅時候咧，我哋要注意咧係呢個行動不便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咧係有 joint name 啦，OK， 聯名戶口啦，OK， 好，收翻嚟講有冇問題？有冇咩問題先？呢啲嘅我所有嘅 PowerPoint 咧，我唔知道係咪可以問Pastor Muji 咧，係完咗之後咧可以問佢攞嘅 ，OK？ 呢個 PowerPoint 咧係可以大家可以攞嘅，唔需要。做咁多錄事嘅 ，OK？ 好啦，咁大家 joint 呢個咧有 joint 嘅account 咧 joint tenancy 或者係 joint name 嘅 account 咧，你總之咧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就避免咗要俾個 probate tax，OK？ 你間屋咧都同樣係，如果係聯名嘅話咧，亦都避免咗個 probate 同埋避免咗個 land transfer tax。OK， 好啦，喺加拿大嚟講咧，特別喺 BC 省嚟講咧，我哋咧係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我哋有個好處咧就係咧
我哋係冇加拿大咧係冇 gift tax 嘅，冇 inheritance tax，即係換句話講咧，接受嗰個嘅遺產嘅人咧係唔需要俾稅嘅，唔係入息嚟嘅。接受遺產嘅人咧係收到一個禮物，OK 係可以話咧係多謝一聲，咁啊收咗就算㗎啦。咁但係咧俾呢個嘅資產嘅人嘅咧，即係換句話講個離世嗰人咧係好可能咧佢係有 income tax， 係有咧係如果係即係如果係income tax 咧就係因為咧佢離世嘅時候咧，所有嘅嘢係掂佢係咧係賣喺離世嘅時候咧係賣出咗，係照市價賣出咗。OK， 咁所以咧即係會突然間咧係會有好多嘅即係稅咧，可能要俾啦。最多人咧有嘅產生嘅問題咧就係咧。離世嘅時候咧，佢仲有好多嘅 RRSP 或者 RRIF。好多人咧，如果你係嚟咗加拿大咧，係差唔多30-40年嘅咧，你可能儲下咧，嗰啲 RRSP 咧都要幾十萬啊！我見過有人咧，我做會計時見過有人咧係超過100萬嘅，儲到100萬嘅RRSP 嘅。咁嘅時候咧，突然間離世咧，嗰100萬咧就當全部，即係如果冇配偶啊。有配偶咧，就即刻轉，即係可以轉俾配偶，就唔使 tax 字啦嚇。但係咧，如果冇配偶嘅話咧，如果想俾下一代嘅話咧，就俾你嘅仔女嘅話咧，就要 tax 㗎。就係嗰100萬咧，就變咗咧，差唔多有50% 咧係要俾政府㗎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嘅辦法咧係可以減嗰啲稅嘅。你出邊嘅即係喺出邊好多人咧。係教你咧係做多啲嘅嗰啲叫interest expense 啦，嚟到 offset 呢個稅啦嚇。咁但係或者買 insurance 啦嚟到 cover 呢個稅啦啦。咁但係主要我哋唔暫時唔講嗰啲字。OK， 好啦，假如你嘅遺產咧係暫時分唔到嘅時候咧，即係暫時唔可以分嘅時候咧，只能夠咧係即係或者有人爭產或者有啲文件嘅話咧。咁所以咧 ，at the meantime 嘅時候咧，呢個 estate 咧係仍然都有賺緊錢㗎，仍然都係有賺緊嗰啲嘅或者 rental 有賺緊錢啊，或者係你嗰啲嘅投資咧都賺緊錢嘅。咁嗰陣時咧，亦都有另外一個嘅 estate tax 係要俾嘅，係要俾一個 trust return 咧，係每年咧都係要 file 嘅。OK， 好啦，然後 probate 咧就係一個。將遺產咧，如果我哋係喺成為一個遺產裏邊嘅一個資產嘅話咧，係要俾咗呢一個嘅probate嘅OK 嗱啱，我淨係講呢單講咗咧，就係咧我哋嘅 income tax 咧係要俾啦，除非咧我哋咧係。deem disposition 即係所有嘅嘢要 deem dispose 啊。除咗你嘅 capital assets 咧係可以用叫做 spousal rollover。如果你有 spouse 嘅話咧，可以即係轉俾你嘅配偶咧，就可以暫時即係唔需要俾啦。不過咧但係咧你配偶咧得到咁多嘅資產嘅時候咧，所以咧佢如果要盡快嚟到去解決呢一啲嘅資產嘅問題啦。OK， 好。咁正話都講咗啦，即係我50% 咧 of 呢個 capital gain 咧係 taxable。前嗰排咧或者舊年咧都講到咧係政府話咧係你個 capital gain 咧過咗25萬咧就要即係要三分之要 tax。但係呢一樣嘢新嘅政府咧Mark Carney 咧呢個政府咧係話唔會推行呢樣嘢㗎啦。OK， 好。呢一個就係我哋嘅睇見我哋嘅稅表啦。你睇見咧，我哋加拿大最高嗰個稅率咧係喺 BC 省啊，我哋最高嘅稅率咧係喺度53.5%。OK， 係咪？即係你睇嗰度第1、2、3、4第4行比底下嗰度咧係53.5%。
咁我哋睇見咧，最後嗰行咧 capital gain 咧係啱係呢個嘅 rate 嘅一半嘅。OK， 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睇見咧呢一啲嘅rate， 即係我哋講呢一個 rate 嘅時候咧，譬如我哋睇翻下嗰邊啦，去到98000嗰度啦，98561嗰度，98561嗰度咧，你睇見咧大概即係98561咧係要俾20000蚊嘅稅係咪？大家明唔明啊？咁點樣咁樣嚟到睇嘅？超過98561咧，到113000咧，你就咧係每1蚊咧，你都要俾31% 稅啦，咁嘅意思。OK， 咁樣嚟到睇呢個表嘅。好啦，但係你睇一睇呢個98561嘅時候咧，你睇下如果係有2個人，一個人咧係98000啦嚇。如果我哋係2個人即係夫婦2個人咧，每個人係賺49000，係咪啱一半啊嘛？係嘛？49000上面一半，49000嘅時候咧，要俾幾多錢稅啊？6600啫嘛，6600乘2即係13000蚊啊！13000蚊同20000蚊嘅比較咧，係慳咗7000蚊嘅稅。即係換句話講咧，我哋喺加拿大嚟講咧，我哋要好明白一樣嘢咧，係我哋要 split income 係好緊要嘅。即係我哋咧盡量咧，我哋所有嘅無論係投資，無論係你嘅 pension 啊，將來咧呢個 pension 係可以 split 一半啊。咁你一陣都會再講一下。總之咧，我哋盡量有方法咧，諗方法咧，係將如果係有夫婦嘅話咧，夫妻嘅話咧，盡量咧係夫妻之間咧嗰個嘅即係 income 咧係平均咗佢嘅。咁你就會慳咗好多稅㗎啦。OK， 所以你睇見咧即係咁樣，即係呢個 split income 呢樣嘢咧係好緊要嘅。所以咧有啲人咧點解開公司即係譬如話一間公司每年賺一個人咧又可以賺186000嘅。OK， 186000大概要俾53000啦。如果你一家人有4個人嘅一對夫婦加埋一對仔女咁樣4個人咧即係4萬幾啦，42000啦嚇，大概咧係要俾5000蚊到稅啦，5000蚊乘4即係2萬啦，2萬同埋你嗰個嘅53000比較咧係差個3萬蚊稅喎。OK， 咁所以咧你睇見咧，喺我哋加拿大裏邊嘅 concept 咧就係要盡量咧係要 split income， 盡量咧係要揾一啲嘅，無論你係揾得到啊，你嘅親屬或者邊個咧都好咧，同你 split 咗啲 income 佢咧，你就會慳到稅噶啦。咁呢個 split income 咧係當然係咩啦即係同埋咧當然係慳稅啦。同埋咧你將一個 income 咧係譬如一年係正話講98000啦如果我哋咧係能夠將個 income 咧係將佢分開2年instead of 1年攞，如果單身嗰啲人將佢分開2年咧，又係慳到稅嘅喎。即係換句話講咧，如果你能夠正話講嘅 split income 係一個 technique 啦，defer income 都係一個 technique 嚟嘅。OK， 大家有冇問題先？我講會唔會 confuse 咗大家啲人？OK。好啊，咁咧我哋講到咧係我哋話 spousal rollover 啦即係咧換句話講咧，我哋咧係當一個人係離世嘅時候咧，所以佢嘅資產咧係可以咧係全部咧係轉俾嗰個嘅配偶咧，係暫時唔需要俾稅嘅即係換個 rollover 咧 at 個成本價但係咧，亦都可以咧係好似我正話 show 俾大家嗰個 chart 咁樣講啦，即係個稅表個稅率個表啦，咁樣講咧。因為咧離世嗰人咧可能咧係低稅額咁所以咧
佢離世嘅時候，離世嘅時候咧，嗰一年咧係低息入息，咁你可以咧係將一啲嘅資產咧係 elect out of 呢一個嘅 social rollover， 即係照報等佢咧係利用咗呢一個嘅離世嘅人嗰個嘅額咧係嚟到咧係慳咗稅都得嘅。咁呢一個咧都係有一個 technique。咁呢啲嘢咧，你要自己你要自己識得即係有個咁樣個 concept 啦。將來咧，你遇到呢個情形之下咧，你要同你個會計講嘅，因為咧會計好多時候咧，佢就咁同你做咧，佢都冇錯嘅。但係你知道呢個 concept 咧係可以慳嘅時候，你提醒佢咧係可以你自己可以慳到稅嘅。喺加拿大裏邊咧，好多嘅報稅咧都冇錯嘅但係咧慳稅咧就你要咁樣同啲會計咧係有溝通啦。OK， 好。咁好啦，第4樣咧就係講到呢個嘅遺產認證費用啦。咁第一呢度列舉咗遺產認證嘅費用啦。咁如果所有嘅嗰啲嘅無論係 TFSA 啊、人壽保險啊、RSP 啊嗰啲咧，如果係有 designate 咗係有嗰個嘅 beneficiary 係有個人有個 name 嘅 beneficiary 嘅話咧，咁就唔需要咧係俾呢個嘅報備 fee 啦。但係其他嘅嘢咧，即係就算你係人壽保險啊咩咧，你係怎寫咧呢個 estate 咧話咧係遺產嘅話咧，咁就要俾呢一個嘅 1.4% 嘅報備 fee 啦。Okay? 最後呢一點咧就講到即係叫 joint tenancy with right of survivorship 啦。OK， 嗱呢一樣嘢咧，即係有呢5點咧，就係教話俾我哋聽咧，點樣可以避免呢 1.4% 嘅叫做咧係 probate fee 嘅。首先係 designate 嗰個嘅 beneficiary 啦。joint owner， 第二樣咧係 joint ownership 啦。第3樣嘢咧係你有啲嘅 asset 咧可以 give away 啦 before 即係你即係離世之前啦。然後咧仲有一樣嘢咧叫做 establish 嘅 multiple wills。呢一樣嘢咧喺我哋 BC 省咧係有冇有冇正 OK 喺我哋 BC 省咧係有呢樣嘢咧，就係可以叫做咧係 multiple wills 嘅。點樣咧係multiple wills 咧？我哋除咗一啲 wills 咧係要俾呢個嘅1.4% 之外咧個報備 fee 之外咧，但係有啲另外一個 will 咧係可以咧係特別咧係你自己私人公司私人公司你係有控制權嘅。咁你係將私人公司咧，有一人離世之後咧，你係將嗰個股權咧係交俾另一個人，你嘅無論係你嘅配偶或者你嘅親屬或者你嘅仔女嘅話咧，咁如果係公司係你控制之下咧，佢係可以咧係轉過去咧係唔需要咧係俾呢一個嘅probate fee 嘅。OK， 然或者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 establish 呢個 trust 啦。咁好多人咧都呢家咧越嚟越都有興㗎啦，就係咧譬如你個私有嘅即係你嗰個嘅，就算你自己嗰間嘅principal residence 自住房屋都好啊。咁當一個人咧係即係一個即係冇配偶嘅話咧，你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你如果係要轉俾你嘅細路咧，如果喺個 will 嗰度咁轉咧，你都係要俾個 1.4% 嘅嗰個嘅probate fee 嘅，因為係喺個 will 裏邊。但係如果你係 set up 咗一個嘅叫做咧係個 trust 嘅話咧即係呢間咧叫做 alter ego trust 啦即係如果係兩個人嘅時候咧，就叫 joint partner trust 啦。呢啲
咁樣嘅 trust 咧，咁佢雖然咧即係 set up 個 trust 嘅時候咧，就可以咧係將來咧佢哋係 pass 俾嗰啲嘅下一代嘅時候咧，係唔需要俾呢一個嘅 1.4%。如果你諗下如果你個自住屋咧係好有價值嘅，或者超過200萬以上嘅，咁你都可以值得諗一諗，即係做呢一個嘅叫做咧係 trust OK 好啦，跟住咧就講下當一個人離世嘅時候咧，即係呢個嘅 RRSP 除咗呢個 RRSP 之外咧，就係政府有一份咁樣嘅嘢，有一份咁嘅文件，大家可以 download 嘅。大概有成7-8頁對指到嘅。咁你 RRSP 有一份啦，然後 RRIF 咧就有另外一份啦。咁都係咁樣成7-8頁紙嘅，好詳細嘅咁講咧。當一個即係當一個嘅人離世嘅時候咧，佢係會點樣處理咧？嗰啲嘅RRSP 同埋 RRIF 咧咁通常咧我哋咧係如果係有呢個嘅RRSP 嘅時候咧如果你係有 spouse， 你係轉俾 spouse 啦。如果冇 spouse 嘅話咧，如果轉俾嗰啲嘅細路咧係有可能咧係如果個細路咧係18歲以下嘅可以轉俾可以咧係有佢哋咧係可以咧呢個 RSP 咧係仍然咧都可以咧係供養到佢哋去18歲。OK， 咁或者係如果佢哋係 financial dependent 嘅，超過18歲都好，佢哋係 financially mentally 或者 physically disable 嘅，咁亦都可以咧呢個 RSP 咧同埋 RIF 咧係個繼續嘅嚟到係provide 一個嘅benefit 俾佢咁樣嘅。OK， 好政府咧係有好詳細嘅嚟到講到點樣嚟到去 deal with 呢個嘅 RRIF RSP 嘅即係資料嘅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咧，亦都可以咧係自己 download 啦，亦都可以有機會咧係如果問我都可以嘅，幫大家嘅。好啦，講開即係呢個嘅 RSP 即係嗰啲 CPP 嗰啲嘢嘅時候咧，咁大家咧都唔好忘記咧喺生前嘅時候咧，我哋都即係呢家我哋生前咧即係在生時嘅時候咧，都可以咧係諗下咧，即係正話咧講到我哋嘅 pension 啊我哋嘅 pension 咧 CPP 嘅 pension 咧，亦都可以咧 average 咗佢嘅。但係我哋通常咧我哋好難咧係嗰個嘅CPP 嘅 pension 咧係好難咧即係一個配偶兩個人之間咧係一樣嘅。OK， 因為我哋做個工都唔同啊嘛。但係可能咧有個做工咧，或者有個冇做工咧，就話冇做過工咧都好。如果我哋咧係覺得咧係 income splitting 即係淨係講翻個 income splitting 對你有幫助嘅話咧，你係有張 form 咧 download 一張 form 咧係 CPP pension averaging 呢個 form 咧係可以將你丈夫同埋配偶妻子嗰個嘅 CPP pension 咧加埋一齊咧係隨意雖然咧你個 pension 係冇多到，但係你要俾嘅稅咧可能少咗嘅。OK， 呢樣嘢咧叫做 CPP pension averaging 係可以做嘅。第二樣嘢咧就係 pension income splitting 咧，呢樣嘢咧就喺個 tax return 度做嘅，做晒所有嘅每年咧你報稅做晒所有嘅做晒所有嘅嘢之後咧，你就喺呢個 pension income 你就喺呢個嘅有啲嘅 pension 唔係講 CPP 嘅 pension 咯，就係其他嘅 pension， 即係你 RRIF 裏邊攞出嚟嘅 pension 就可以咧 qualify for splitting 噶啦，即係你可以 up to 一半將你嗰個嘅 RRIF 攞出嚟嘅 RRIF 咧係 split 咗俾你嘅配偶嚟去做嘅。咁呢樣嘢咧你都要提嗰個嘅會計去做嘅。OK， 因為佢唔 split 唔同你 split 都冇錯嘅。不過咧你要知道呢樣嘢咧，你可以提我要想做呢個 pension income splitting 大家可以慳翻啲稅，係啦，睇下咪可以慳翻啲稅啦咁。OK，
好啦，第三樣嘢咧就係咧pension income tax credit 啊。呢樣嘢咧特別係當我哋65歲之後咧就算你有好多入息都好，你冇攞你我哋嘅 RRSP 出嚟或者 RRSP 出嚟，RRIF 出嚟 ，OK。咁但係咧，我哋咧從65歲開始咧，我哋咧每年咧係有2000蚊嗰個嘅 pension income tax credit 咧，係有個 tax credit 係2000蚊嘅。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就算你係好有錢都好啦，你唔需要用即係唔需要攞呢個 RRIF 出嚟咧，你都至少咧係每年攞2000蚊出嚟啊，慳翻啲稅啊嘛。OK， 咁你由65歲嗰年開始到71歲，你先至要要轉去RRIF 先至 RRSP 先要轉去 RRIF， 即係65歲有7年嘅時間啊，即係換個前後7年嘅時間咧，你係可以咧係利用呢一個嘅 pension income tax credit， 咁唔好嘥咗，雖然係幾百蚊啊，但係唔好嘥咗佢。OK， 好。OK， 第6點就係咧，我哋我哋大家都知道咧，我哋嘅自住樓宇咧係免稅噶嘛，免稅。但係咧唔係咁樣免稅咁簡單嘅，其實咧係有一個 formula 嘅，係一個 formula 點計咧？就係啦，我哋嘅係點樣計咧？就係咧我哋嘅我哋嘅每年嘅我哋嗰個嘅成本價同埋我哋嗰個嘅賣出價。個 difference 咧係 capital gain 啦，capital gain 咧係乘咧係你有幾多年咧係可以 that's B 啦 ，B 係咩咧？就係你幾多年咧喺嗰度自住加多1年俾你。咁因為咧你可能咧係搬屋嗰年咧係有overlapping 都明定啊嘛，咁所以咧係佢俾你加1，然後咧 over 嗰個factor 係咩咧？個 Y 係咩咧？Y 咧就係咧你有幾多年咧 own 嗰個嘅 property， 即係換句話講咧，如果你 own 咗間屋咧10年咁你有 gain 係 B 加1咧係11年啦。咁如果你係個 Y 咧係都係10年嘅話咧，你就全部都係免稅啦。OK， 好啦，咁但係咧我哋咧要注意呢樣嘢咧，呢一個咧係自住嘅樓宇咧，呢樣嘢咧係你要記住咧係會要咩咧？你要喺嗰度住嘅喎，自住樓宇每一年你都要喺嗰度住下嘅，咁你先至叫做自住樓宇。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發現一樣嘢咧，就係咧，當你年長嘅時候咧，年紀大嘅時候咧，或者你去咗一個嘅 long-term care 嘅屋嘅時候咧，咁你咧就要處理呢個問題啦。你除非咧即刻賣咗佢啦，咁就冇稅啦。如果你話留住喺度嘅時候咧，你就要盡快要處理啦。因為咧你最多可以咧係留1年嘅時間，譬如咧2025年你係搬入去呢個嘅即係 long-term care 嘅，咁你2025年咧你搬走咗啦。你2026年咧你就一定要12月30號前，2026年12月30號前咧，突然間你要賣，否則咧你就要有啲稅咧係要俾。否則咧就有啲稅要俾㗎啦。咁當然咧，如果你係能夠有一個嘅adult child 咧，即係有個細路咧，即係年紀 adult 即係過咗19歲啦嚇嘅，係住喺嗰度咧，咁你亦都可以 claim。另外咧，亦都可以咧你可以咧係 deem 佢 deem 佢 dispose， 因為咧你係 change of use 啊嘛。咁你可以咧係用咗 Schedule 3咧係 deem 咗佢，譬如話已經升咗值到200萬啦，咁你就可以用200萬咧報咗頭嗰橛咧200萬咧唔使俾稅，咁以後咧你再賣嘅時候咧就要 over 200萬咧你先至要俾稅，咁
咁呢樣嘢咧，你一定要做咗。喺轉嗰年咧，你要做咗呢個嘅 Schedule 3 T2091嘅呢個 form 先至可以咧係咁樣做。或者咧，你另外一個嘅option 咧就係咧係叫做咧係 complete change of use 咧，係用呢一個嘅係可以 up to 4年嘅時間咧，你係仍然都可以咧係4年加1年咧嘅時間咧係仍然都可以咧係免當做你，即係雖然你出租俾人啊，如果你出租俾人咁你都可以咧係當做係你係自住嘅。OK， 如果你乜都唔做嘅話咧，你就會咧係會最多係1年咧，你就會咧係要俾呢個嘅即係capital gain 嘅稅啦。不但止 capital gain 嘅稅，仲有咧，我哋喺溫哥華嚟講咧，我哋仲有 BC 嘅 speculation and vacancy tax 0.5% 喎，OK， 0.5% 按你個 assess value 喎。如果你喺溫哥華嘅話咧，仲慘添要俾多3% 3% on top 呢個 0.5%， 3.5%。OK， 咁federal 呢個 underuse 嘅 housing tax 咧就唔關你事啦，係主要針對嗰啲即係嗰啲 non-resident own 嘅人啦嚇。咁但係咧 federal 嚟講咧，如果你係 lose 咗嗰個嘅即係超過1年之後咧，你就嗰個 formula 即係我講個 formula 咧，你就變咗咧係會變咗有一啲嘅，譬如我講係10年啦嚇，你變咗咧係到時咧你就變咗係12年你下邊個 factor 係12年，你上邊只能夠 claim 11，即係有12/11咧，你係可以 exempt， 有12/1咧你就會 tax 啊。如果係超過1年嘅超過咗2026年之後，2027年先買咧，你就有12/1就要 tax 啊咁嘅意思。OK， 有問題大家可以即係舉手問下嗱。如果大家如果唔清楚 ，OK 好。嗱，正話講嘅係自住房屋啦。咁我哋咧係自住房屋咧，我哋都可以咧係避免咗個 land transfer tax 咧。如果係即係轉俾個仔女嘅時候，但係咧呢個 rental property 咧就一定要俾呢個 land transfer tax 啦，同埋咧係要俾嗰個嘅capital gain 啊。OK， 要俾個 capital gain tax 啊。嗱，我哋如果 give 俾呢個細路嘅時候，同埋咧，我哋咧要避免一樣嘅 mistake 咧，就係話咧，譬如間屋咧係100萬買翻嚟嘅，呢家係150萬咁我哋咧係應該咧係 give 嘅時候咧，我哋係應該咧係用翻150萬個 value 嚟到 give， 即係咁我哋咧係計我哋自己即係俾 give 嘅人咧，就要報嗰50萬嘅 capital gain 啦。如果你話唔好，我因為俾我嘅仔女咧，我係咧用130萬就當賣俾佢咁樣啊。咁嘅時候咧，咁你報稅就照報。你報稅咧嘅時候咧，你報130萬咧就唔得嘅，因為咧佢要當你係 fair market value。OK， 所以咧仍然咧都會咧係 tax on， 你仍然都要 tax on 嗰個嘅50萬嘅 capital gain。但係咧你個仔咧，因為佢係用130萬買嘅時候咧，所以佢個成本價咧就變咗130萬啦。咁將來咧佢要 tax 嘅時候咧，佢嘅成本價咧130萬，即係換句話講咧，就出現咗一個叫做我哋話咧係 double tax 嘅情形出現啦。所以咧就凡係喺親屬之間嘅買賣咧，就係咧係唔好咧係用一個嘅即係低價OK， 要用市價 OK。如果你個問題係如果一個自住屋
當時初係一個 rental property。好，幾十年前轉咗去 rental，咁你而家點樣決定當時係值幾多錢咧？因為咧你住屋咧就好容易 determine 嘅。屋咧因為咧係有嗰個嘅 assess value 啊嘛，通常都用嗰個嘅 assess value 嘅。如果你同嗰個 assess value 係太過超過我諗超過 10% 啦，咁嘅時候咧你就要 justify 咯。但係如果佢 within 幾個 percent 加減幾個 percent，或者你用嗰個 number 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你如果而家點樣可以揾到幾十年前嘅 assess value？哦，應該揾到㗎，應該揾你問啲經紀咧，佢幫你揾㗎嚇。哦，經紀揾到㗎嚇。OK， 即係一路有晒，即係呢個 record 一路 keep 住嘅，即係政府嚇。唔該你。稅務局都 keep 住嘅，即係呢個 value。稅務局有人都係專係做呢啲嘅keep 晒呢啲嘅即係房屋嘅 value 嘅。有sorry， 如果當佢間屋就住咗28年，咁然後咧就跟住有2年租俾人嚟嘅，跟住賣咗啦，咁嗰個capital gain 係點樣計算啊？如果你係自住咗28年啦，你又出租2年啦，嗰2年出租嘅時候，你有冇另外一間嘅自住啊？有另外一間嘅自住。咁嘅時候咧，你就換句話講咧，你就唔可以 claim 晒因為你想 claim 另外嗰間都係自住啊嘛。除非你係冇自住，咁你就可以用嗰個叫 Section 45即係嗰個嚟到去咧係45 bracket 2咧嚟到去 claim 嗰4年係即係可以有 up to 4年係免當你係自住。好啦，答翻你個問題。你換句話講咧，你總共咧係住咗30年啦。咁你換句話講咧，你自住咧係28加1即係29 3，即係有29 over 30係免稅，即係有1/30你係要俾 capital gain tax。即係如果你賺咗嗰個嘅賣出嚟嗰陣時個。係啱賺咗30萬嘅，本來100萬，呢家係賣出130萬，咁你賺咗30萬，咁1/30就1萬，你1萬要 tax， 1萬嘅一半係要 taxable 咯。OK， 有冇問？唔包 pension income tax credit 咧，係你要一定係要其他嘅 other than CPP 嘅 pension， 即係換句話講咧係由 RRIF 出嚟嘅 pension。65有幾個條件嘅，一定要有65歲，一定要係65歲啦，嗰人一定要係咧佢係other than 呢一個嘅即係CPP 嘅或者 OAS 嘅 pension 啦，咁亦都可以咧。如果係其他有啲人咧係有啲人係報去海外嘅 pension 噶嘛。如果係海外嘅 pension 嘅話咧，就唔需要65歲嘅。總之你係收海外 pension 都可以 qualify for 呢個 pension。咁如果譬如我公司幫我買多一份pension 嘅，咁嗰個 pension 係計唔計到咯？係啊，嗰 pension 係啊。private pension 嗰個已經係唔同 CPP 冇關係嘅嘛。係啊，冇錯，嗰個可以 qualify 呢2000蚊嘅。哦，咁如果我有嗰個嘅話咧，其實我就唔使喺 RRSP 裏邊攞出嚟都 qualify 2000蚊啦。係啊。OK， 好，唔該。剛才你提過有一項啦，係可以 defer 嗰個 tax 啦。咁係咪即係暫時唔使俾住，到最後某一日都係要計嗰條數俾佢嘅喎，係咪咧？我正話係講邊一度話係defer，即係通常嚟講咧，我哋好多嘢咧俾個 spouse 咧
係有個 spousal rollover 咧係唔需要俾 tax 啊嘛，喺嗰陣時唔需要俾 tax 啊嘛。咁幾時要？但係 keep 住個成本價，即係我哋 rollover 嘅時候咧，keep 住個成本價。好啦，因為你個 spouse 咧係突然間係富有咗啦 ，OK， 咁所以咧佢要好快、盡快嚟到去利用佢自己嘅即係嗰個嘅未到個 top bracket 嗰陣時啊，盡量攞啲 RRSP 出嚟或者 RRF 出嚟嚟到去減佢嘅稅。呢個係個方法之一。係如果有 spouse 咧，即另外一個辦法就係當然加翻個 spouse 上去啦。不過可能得不償失啦，真係。唔該。唔該，我可以問咩啊 ？OK， 頭先你啱啱講個 income tax credit 咧，我聽得唔係好清楚。喺65歲嘅時候，應該將 RRSP 轉咗做 RIF 定還是如果唔轉做 RIF 又攞唔到 income tax credit？ 我呢個唔清。65歲嘅時候咧，就算你好有錢都好，唔需要攞 RIF 都好，你都至少咧每年咧係製造2000蚊嘅。RIF 出嚟，你都去攞個 credit。即係唔關轉唔轉 RRSP 去 RIF 呢一樣嘢嗰度。你要轉咗去就要 RRSP 轉咗2000蚊去 RIF， 就由 RIF 攞翻出嚟。即係我通常咧叫人哋咧一轉3萬到啦，因為你7年啊嘛，轉3萬到，咁去2-3萬到啦，即係去 RIF， 咁每年咧就攞翻2000蚊出嚟。哦，即係要65歲嘅時候轉啲錢去 RIF 度。OK，thank you。係啊。65歲嗰一年就可以做啦。我有問題就係嗱，我買咗個 apartment， 一路租俾人嘅。係。咁而家咧，我 down size 啦。咁我down size 先賣咗我間屋，收翻個 apartment 嚟住。咁個 capital gain 點計咧？嗱。問題咧就係你有冇咩先？有冇自住屋先？如果有自住屋嘅話咧，唔係冇，我賣咗個自住屋搬去個 apartment 嗰度住。係唔係？你本來有自住屋噶嘛？即係就算你出租俾人嗰年，你都有自住屋噶嘛？即係換句講咧，你唔可以 claim 嗰間做自住屋啦。OK，好啦，理論上咧，你係可以搬翻去，即係當然你搬翻去住係冇問題啊。但係咧，你有個選擇嘅，即係因為 change of use 咧，你係可以掂咗佢係dispose 嘅，即係掂咗佢，但係你唔着數啦。咁所以咧，你就寧願入翻去啦。OK， 譬如話你有10年已經係出咗，你即係話幾多年出咗俾人啊？10年咁。當10年啦，出咗俾人啦嚇。咁你呢間搬翻去咧係15年啦嚇，搬翻去5年啦。咁於是咧，in total 咧你就有15年嘅時間係 own 呢間屋啦。咁但係咧，你 exempt 嘅會係乜嘢咧？你 exempt 咧就係5+1，即係換句講咧，有6/15咧係可以 exempt 嘅。有9/15咧5/3啊，即係60% 啊，60% 咧你要 tax 嘅。要俾稅。OK， 好。我要趕快，跟住你落嚟呢一點咧係好 interesting 嘅，好多人都唔知嘅，就係咧我哋有一樣嘢咧喺稅務嚟講咧就叫 capital gain reserve。OK， 當我哋咧係有 capital gain 嘅時候咧，我哋係要打稅啦。但係如果你係有一個 capital gain 嘅 situation 咧，你係未收晒錢嘅話咧。你係未收晒錢嘅話咧，你就可以叫 claim 一個叫 capital gain reserve。OK， 咁我喺你哋嘅notes 裏邊咧，最後嗰頁咧就好 detail 嘅嚟到俾咗個 example 你咧係點樣嚟到去 claim 呢個嘅 reserve 啦。咁呢個 reserve 咧係最多咧係可以分開5年嘅時間。即係換句話講咧，第一年咧我哋係可以將個 capital gain 嘅80% 係可以當 reserve 嘅。第二年咧就係咧60% 啦，第3年啊40%，第咁樣一路如此類推落去啦。OK， 嗱嗰個
point 咧就係話咧，我哋咧係你話點樣叫收唔到錢可以咧係 claim the reserve 咧？咁通常我哋賣俾外人咧係會係一定收晒錢嘅啦，因為你驚住佢收唔到錢有問題。但係咧呢一樣嘢咧，同樣咧係可以適用於咧你如果你係trust 你嘅自己嘅親戚，或者甚至乎你嘅仔女，唔係配偶啊，即係配偶就唔可以做呢樣嘢啊。即係親戚或者係仔女，你咧要照市價賣俾佢。咁佢咧你可以同佢 arrange 咧，佢最多咧係俾2成，即係 20% 嘅 down payment 俾你。咁有80%咧係即係當係 mortgage 嘅。咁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claim 呢一個嘅 capital gain reserve 啦。咁個作用係乜嘢咧？作用咧就係你現實落一次過，將來賣屋嘅時候一次過咧，你係要報晒呢個 capital gain，咁啊好大啦。咁但係咧你就分開咗5年嘅時間嚟到報呢個 capital gain，咁就每年咧係慳翻一啲嘅稅。點樣講啊？就係呢個咧就係個 spread out 嗰個 capital gain 嘅用途啦。嗱呢樣嘢咧，點解唔係好多人講咧？因為咧好多人講呢樣嘢咧，因為咧對所有嘅經紀啊咩都冇益處嘅喎，即係冇人有益處喎，即係除咗政府咧係損失咗之外即係佢損失咗啲稅啊嘛。咁但會計咧，對於會計嚟講咧都冇益處㗎，因為會計同你做咁多樣嘢，你又唔會即係所以你要知道呢樣嘢啊，要提即係如果你係有咁嘅 situation， 你一樣嘢咧係即係嗰個 capital gain 係好大嘅，咁你咧係應該點樣做咧？就係要可以做咧呢個 capital gain 即係 reserve 啦。OK。好，我時間關係咧，我快啲啦嚇，即係正話 insurance 都講咗啦，最緊要，sorry， 最緊要係個 beneficiary 咧係要 name 佢。呢一啲嘅我哋 pass away 嘅時候咧，有好多嘅 benefit 咧，亦都係可以記住咧係要申請嘅。呢啲 benefit 係要申請嘅。OK， 有 survivor benefit 啦，有death benefit 啦，有 allowance 啦嚇。OK， 好啊。TFSA 講一講 ，TFSA 咧係大家都知道啦，免稅啊嘛，所以咧係免稅嘅。但係咧，如果你係配偶嘅話咧，你喺呢個你有 TFSA 嘅話咧，最好你咧就係填。唔係 beneficiary， 而係咧叫 success holder 即係你 choose 咧，你嘅配偶係 success holder， 即係換句話講咧，佢即係一個人 pass away 嘅時候咧，個配偶咧係可以承繼你呢個 TFSA 繼續落去嘅 ，OK， 甚至可以將佢 combine 埋一齊成一個 TFSA 嘅。好啦。因為咧，如果你係 beneficiary 嘅話咧，你就要咧係 cash in， 即係冇咗嗰個嘅 TFSA 嘅嗰個嘅免稅嘅作用啦。OK， 好，detail 嗰啲唔講啦。investment 嘅 planning 咧，我哋咧好聽見好多時候咧都有人我哋年紀大嘅時候咧，佢都叫即係好多人咧投資嘅咧。都叫我哋咧係不如買一啲嘅叫做咧係保本基金啦 ，segregated fund 啦 ，seg fund 啦嚇。咁呢啲都係可以大家可以考慮嘅。就係咧係佢係提供一個咧係要10年先 maturity 啦嚇，即係要供10年啦。同埋咧係75% 或者係100% 保本啦，任得即係任你選擇啦嚇。咁如果你當然100% 嘅時候咧，佢個 cost 咧就係會高啲啦。OK， 咁個好處咧就係咧，如果喺呢個嘅 maturity 之前咧係你一個人離世嘅話咧，
佢亦都可以咧係攞翻嗰個嘅保本嘅。OK， 咁呢樣嘢咧亦都可以咧係 SEC fund 咧亦都係咧係有受益人啦，唔需要經過probate啦。咁 OK 呢一啲嘅好處 OK。Depends on， 因為 SEC fund 咧係係一個工具，就等於 mutual fund 一樣。Depends on 你呢個 SEC fund 咧係咪喺個 TFSA 裏邊或者喺個 RRSP 裏邊？如果喺裏邊咧就係免稅，如果喺外邊咧就咁你就咁樣就係唔係免稅咯嚇。OK 即係等於 mutual fund 一樣。不過mutual fund 咧就有起有落啦，係咪？但係佢咧呢個就保本啊嘛。個分別就係咁樣。考慮喺在生嘅時候咧，轉贈你嘅物品啊。OK， 我覺得咧，我阿媽都做得幾好嘅，即係我哋當我打開佢嘅保險箱嘅時候咧，發覺咧，即係佢裏邊咧自己咧係寫晒咧嚇呢一樣嘢俾邊個，呢一樣嘢俾邊個，呢樣俾邊個。OK。咁但係問題咧，即係你要有 access to 保險箱喎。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銀行唔俾你即係開個保險箱嘅喎。即係所以咧，你個保險箱同樣都係咧，年紀大嘅時候咧，最好有個叫做咩啊，可以聯名嘅，可以開個保險箱嘅人。OK， 好啊。咁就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即係嗰啲貴重物品咧，都係要屬於遺產一部分咧，係要認證啊咁嗰啲嘢嘅。講下donate 個 shares， 政府咧好鼓勵你咧係 donate 嗰啲 shares 嘅。即係如果你一個股票如果係有1萬蚊嘅股票，呢家升值咗15000蚊，咁你咧係可以將個15000蚊嘅股票咧係俾慈善機構或者唔知教會我唔知呢間教會有啲教會咧會接受嘅。就係咧，佢係你咧係會攞到個 donation， 即係嗰個donation receipt 咧係15000蚊，同埋 at the same time 咧你係唔需要咧係報，即係你要經過 go through 個 process， 但係咧 basically 咧你就係你個 capital gain 咧係唔需要報 capital gain 嘅，即係唔係等於你賣咗嗰15000蚊啊要報個 capital gain 之後咧先至捐錢嘅，即係你個 benefit 咧。就係咧，你有15000蚊嘅 tax receipt，at the same time 咧，你就唔需要 pay 嗰個嘅 capital gain tax 咁係有好好嘅。呢一個咧係本來咧聯邦政府亦都係想 tax 你嗰個嘅話太好啦，不如我哋30% 呢個 gain 要 tax， 即係換句話講咧本來係 0% tax 噶嘛。咁本來咧，咁佢 proposal 咧係30% tax， 咁呢家呢個30% tax 咧係只能夠咧係針對嗰啲嘅叫 AMT alternate minimum tax， 即係我哋咧凡係做咗呢啲咁樣嘅嘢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嘅免稅嘅嘢時候咧，我哋就會政府會幫你計一計咧，你有冇需唔需要俾呢個 AMT alternate minimum tax， 咁嗰樣嘢咧，我通常嚟講，我都會話俾人聽咧，呢個 in a sense 係一個預繳稅。呢個AMT 咧，你係有我唔記得咗係咪 exactly 咧7年嘅時間咧，你總之咧係可以有 income 嘅時候咧，喺裏邊攞翻嗰啲嘅 prepay tax 出嚟咧嚟到交稅嘅。OK， 好啊。咁 donation 咧有個好處咧就係咧。你呢家咧係如果今年係到你嘅話咧，你係可以 carry forward 去到2030年嘅5年嘅。好啊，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咧，當我哋係我陣都 mention 過啦，即係我哋屋或者其他嘅嘢咧，都可以咧係考慮用呢個 alter ego trust 啊，或者係 joint partner trust 啊。咁亦都我哋如果係有一啲嘅公司嘅話咧，我哋可以凍結一啲嘅財產咧，係將佢咧係放落公司裏邊咧，叫 Section 85 rollover 啦嚇。呢啲咧係我哋咧係仲有好多嘅 estate planning 咧係可以做嘅。咁但係咧今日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我哋都
講到呢度咧，大家有啲咩問題？我一陣留完咗之後咧，大家可以